大家好，我係俊達，我依家喺 DZO Film 喺 BRO TV 2019嘅。咁我見到呢個鏡頭係之前係有見過嘅。咁呢個公司 DZO Film 咧係好新嘅。咁但係呢個鏡頭咧唔係好渣，係真係我覺得佢哋係真係做過電影，即係拍過戲嘅。因為佢哋係諗咗啲嘢咧係真係好特別嘅，因為呢個電影鏡咧係有呢粒嘢係好少見嘅，因為呢粒嘢咧喺 D4 機咧多數見到有出現嘅，因為呢個喺 zoom ring 就變咗好容易 zoom 嘅，同埋呢度後邊咧有個 flange， 即係可以轉個 flange 嘅，即係可以做個 back focusing， 因為呢個鏡頭都係幾 portfocal 嘅，咁如果你想做真係整好個 portfocal 咧，要轉個 flange， 即係做個 back focus 先做到個真正個 portfocal。咁每部機同埋每個天氣同埋熱凍都可以影響個鏡頭，因為個鐵可以變大時變細嘅。咁有個可以調校個後邊個 flange 咧，都可以變咗即係個 portfocal 係做得好啲啦。咁呢個鏡頭咧係20到70。T2.9 嚟嘅，咁呢個係俾 M43 機用啦，好似個 Zcam GH5 MGC 啦。咁呢個就算係一個40到140鏡頭嚟嘅，咁都係影得算係靚，即係個畫面都係好靚嘅。咁如果真係睇咧，你唔會信呢個係一個啱啱開始間公司做咯。因為咁多嘢咁多諗頭有，同埋咧喺下面呢度咧有個 lock 位嘅，咁即係如果你有用 manual 鏡頭喺個好似 GH5 啊，你有時咧覺得啱啱你轉個 focus 咧，啱啱下邊咧會喐嘅，咁呢度佢有個特別 adapter 咧，可以 lock 住個鏡頭喺個機身咧就唔會喐嘅，就變咗係真係佢哋有諗咗好多嘢，真係變咗。佢哋真係拍過戲時真係用呢啲機咯，因為如果你冇用過咧，真係好多真係齋賣機嘅，就係真係冇用過，真係唔會諗呢啲嘢咯。咁佢哋係真係有諗過，就做咗呢啲設計做得好好嘅。咁佢哋再有一個第二個鏡頭嘅，咁個第二個鏡頭係10到24嘅，咁個10到24咧係個 wide 鏡啦。咁呢個都係 T2.9， 都係有個 lock 位，有flange 嘅，都係可以 portfocal 嘅。咁呢個係算係一個20到48鏡頭啦。咁呢個都算係一個 nice range 嚟嘅。咁20唔算好超 wide， 即係都夠 wide 嘅。咁48咁係好似個影一個 portrait lens 啦，咁都算係一個好 nice range 嚟嘅。咁呢個係2.9，兩個都係2.9啦，就唔使驚。如果你有兩個鏡頭，就一個光啲，一個暗啲啦，兩個都係咁光嘅。咁就即係 DZO Film 係依家有個網站啦，咁喺下邊喺個 description below 有晒佢哋啲資料啦。咁佢哋依家出咗呢個兩個鏡頭，真係好勁啊！咁我會有 link 喺 description below， 你可以邊度買同埋有佢哋有晒佢哋啲資料啦。咁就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同埋想見多啲片，撳個 description 喺個 description 喺下邊撳個 subscribe button。咁下次見，拜拜。